係湯圓吧。哇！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呢個我食事處中村屋。咁咧呢度係食咩嘅咧？記唔記得係魚絲之店生芋呢檔啊？係海膽飯啊！咁呢度咧係一個專食海膽蓋飯嘅鋪頭嚟嘅。咁就喺積丹半島，北海道嘅積丹半島。咁啊，好多人，朝早而家11點嘅，咁已經等緊差唔多成10台客咁滯啦。咁咧，佢有咩咁特別咧？就係咧呢度咧係有呢個馬糞海膽啊，馬糞海膽嘅海膽蓋飯食。咁咧積丹咧其實就係好著名，就係一個海膽嘅出產地嚟嘅。咁所以咧嚟到呢度附近咧，大部分都係為咗食佢哋啲海膽，因為實在好新鮮。因為一撈上嚟咧，就即刻開咗佢，咁之後就擺個飯上面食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就等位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はい、どうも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就一定要食呢個赤海膽飯蓋飯，赤海膽蓋飯，即係咧就係馬糞海膽蓋飯啦。咁咧佢海膽仲會有另外一種嘅，就係呢隻生海膽蓋飯。咁呢隻咧就係紫海膽嚟嘅。咁呢度最出名咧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係個馬糞海膽啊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佢個價錢係非常之貴，哇！但係都要試一試。哇！嚟咗啦，大家睇下。哇！我哋落咗 order 都唔夠5分鐘就上菜啦。呢個就係一隻差唔多馬糞海膽蓋飯啦。咁湯圓媽咧就係呢個大魚羹啊，大魚蓋飯咁即係就咁蓋飯啦，乜都有啲其實都好中意。睇下咧，對比下嗱，見唔見到咧？呢個海膽係好橙色嘅。呢啲咧湯圓媽嗰個啲海膽咧就淺色啲嘅，呢啲咧就係紫海膽，呢啲係紫海膽。咁呢啲咧就係馬糞海膽。好，咁等我哋試下先。好，海膽啊！等我嚟試試佢咩料先。湯圓媽本身都好中意食海膽，咁所以咧嚟到呢度咧，呢個馬糞海膽蓋飯咧，真係望到我垂涎欲滴啊！揸2個鐘頭車過嚟都抵。好，少少刺身豉油。不過咧就咁試一試。見到啊！哇，好係毫無海膽嗰種腥臭味，咁係甜嘅，即係咧你食落口感咧，好似食緊好濃嘅味嘅蟹膏咁樣。我從來未食過咁好食嘅海膽喺度，真係不愧為海膽之王嘅馬糞海膽。咁試下連埋啲飯一齊食啦。好夾飯咧佢係即係和軟嘅，咁加埋佢海膽公鮮味配搭出嚟咧，真係好 fresh， 好 fresh。咁大家咧有機會一定要真係嚟試下佢個馬糞海膽。香港我相信都會有，間唔中會入貨嘅馬
馬糞海膽，但係咧始終唔係即刻撈上嚟，即刻開，即係朝早佢撈完之後就即刻開晏晝食咧，嗰種鮮味係相信喺海外係食唔到嘅。好，咁我哋開飯先。好，咁我哋一路食咧，咁我哋喺湯圓媽嗰度咧就溝咗一啲普通嘅紫海膽，咁呢隻就係普通版嘅，咁我試下咩味先。其實都好新鮮嘅，佢普通嗰隻海膽，咁咧但係就冇馬糞海膽嗰隻甘甜嘅味道，咁但係佢都有海膽嘅香味嘅，咁同埋都唔會有嗰種澀味嘅，係好新鮮嘅海膽味啦。我只可以咁樣講，普通嗰隻都咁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即管試下，因為佢呢個咧係數量限定嘅。如果真係你咁啱嚟到冇貨咧，咁大家就可以試翻普通嗰隻海膽，咁相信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嗰個食慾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食飯先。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これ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食完啦，我哋好咁啊！一個講晒，好好食啦！咁啊，湯圓媽嗰個海鮮蓋飯咧，其實都係一流嘅。咁只不過因為呢度真係佢主要係食海膽啦，咁所以咧佢海膽嗰個 impact 咧係特別大添。咁同埋咧，記住喎，我哋食緊嗰個馬糞海膽咧係期間限定嘅。馬糞海膽咧，佢嗰個捕獲期咧係每年7月到9月。咁咧，基本係大部分時間，即係大部分想食嘅人咧，都係呢段時間過嚟食，因為呢一段時間係最新鮮，同埋最個產量會係最多㗎啦。咁佢都有寫住係數量限定嘅個馬糞海膽。咁當然，如果過到嚟唔好彩冇得食嘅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啊，可能第二日再嚟過啊，或者點樣啦，或者試住普通版嗰個先啦。咁咧，但係記住大家咧，如果真係想試馬糞海膽，又想大啲機會可以食到嘅話咧，就記住要7月到9月呢個時間嚟。咁其餘時間有冇咧？都會有嘅。咁但係因為唔係產量，唔係嗰個捕獲期咧，咁相對個產量會好少啦。咁去到冬天啊，直頭應該係唔開門嘅呢啲鋪頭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住咧，想過嚟食嗰陣時咧，就記住一定要夏天7月到9月呢個時間。咁好似我哋而家8月尾嗰度嚟咧，其實就係其中一個即係最盛產得最多、最旺盛嘅期間嚟嘅，咁所以就即係好好彩，咁我哋食得到嘅。好，咁大家記住有機會一定要嚟試下啦，中村屋，耶！咁如果想過嚟呢間中村屋食海膽蓋飯嘅朋友，咁啊記住預鬆少少時間啦。你見我哋平日一個到嚟都要排半個鐘頭到，咁相信禮拜6日咧就要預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以上去排隊入場嘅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住俾個讚支持下我哋，咁同埋訂閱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呢個頻道。Thank you，多謝晒，拜拜。